嚟到掃把型影片，今日我就要嚟玩荒野亂鬥。咁而家就係我的英雄學院同埋荒野亂鬥聯動，所以我今日就要買兩個造型嚟試玩一下。咁我哋首先就買一買呢個主角，呢個係飯嘅主角。我感覺呢個係會令個，即係我覺得會有手感啲。然之後第二個就係買呢個，因為我都幾中意玩艾迪加，買呢個神話造型。咁我而家就嚟試玩一下呢兩個皮膚啦。咁艾迪加我哋就嚟喺我呢個訓練場度睇下。哇！而家個畫面都轉咗。咁艾迪加佢嘅攻擊咧就會係有一個閃，有啲閃閃，然之後咧佢就會打落去有啲爆炸感覺。然之後我覺得佢會有啲幼，即係好幼咁樣咯啲攻擊。然之後好幼咯，然之後我哋睇下佢個大技。佢大技就會有啲都係嗰啲好似嗰啲氣體嗰啲，即係佢伸出去氣體，然之後佢一落地就會有啲氣體泵出嚟咁樣咯。佢跳起又會有氣體，然之後落去又會有氣體，即係佢感覺佢嘅手感就係好似好多爆炸，好爆炸性咁樣。我哋睇下，我哋而家就睇下第二隻，就係我哋嘅飯就睇咗，唔係艾迪加就睇咗，咁我哋就睇飯，飯喺度。咁呢個就係綠谷飯，佢踢出去嗰個近距離嗰個範圍係會有啲閃電，然之後咧佢就會踢一個對鞋出去啦，係紅色嘅鞋，然之後就會有啲綠色嘅閃電包括咗佢，然之後我覺得呢個會有啲好型嘅手感。咁我睇下佢個大技，佢個大技就會係後面有啲綠色嘅光芒，然之後你就飛出去咁樣咯。我哋而家就嚟玩一玩呢兩隻角色。咁我哋首先玩咗艾迪加先啦，因為艾迪加好玩啲，我覺得我自己認為。我哋嚟睇一下佢個勝利特效。佢勝利特效咧就會係望一望你手，然之後一嘢跳過嚟，後面會有啲閃光，然之後就會有啲爆炸喺後面閃過，然之後再企翻起身。我哋而家就嚟玩一玩飯。咁我覺得飯佢都幾型。咁我而家就嚟玩翻個足球模式。
OK，我嚟睇下個綠谷飯嘅勝利特效，咁就會衝過嚟揼一下地，然之後向上踢一下，然之後就排出一個好型嘅 pose。咁如果係我呀，我會建議買飯多啲，因為飯佢個裝係有手感，然之後個子粒大啲，即係嗰個子彈大啲啦。再加上同埋佢啲閃電特效會靚過艾迪加多啲，所以我建議大家係會買綠谷飯，因為佢仲要係149鑽石就可以買到，但係艾迪加要用199。咁我哋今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你係咪唔記得咗訂閱我呢？咁你而家快啲訂閱啦，我哋準備踏入100訂閱噶啦。如果100訂閱，我哋就會進行抽獎噶啦。